大家晚上好啊！咁咧，今晚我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嘢嘅菜式呢？咁啊，之前呢就有觀眾就話見到我整呢個酸菜豬肚絲係咪啊？咁呢，佢就話：喂，可唔可以整埋個大豆芽炒呢個豬腸啊？咁梗係得啦，係嘛？或者係酸菜炒豬腸啊？得唔得啊？得啊！哇，好勁！嘿〜嗱，我啲真實場景冇辦法啦，蒙咗少少，等先啦，等我抹一抹個鏡頭先。我哋啲幾真實，嗱唔會咳㗎，真係。OK，抹一抹得啦。好，嗱，跟住然之後呢，但係我亦都喺度諗下，咁到底係滷水，即係用我兜滷水去整好啊，還是係？好似上次整豬肚絲咁樣平民化啲，我今晚就決定平民化啲。咁燒滾鑊水啦，放幾片薑片啦 ，OK。咁亦都係考慮到大家嘅屋企啊，即係冇咁嘅即係資源，未必有咁嘅資源。咁有滷水，梗係用滷水啦。個味蕾就豐富啲。冇嘅話呢，嗱就加俾幾片薑片，落啲花椒，或者好似我咁落啲青花椒 ，OK。跟住然之後呢，就要落味啦，就好似滷水咁。不過呢，我就冇其他嘅香料咁解嘅啫。OK， 好嗱，咁呢，今日嘅豬腸比較多啊，所以呢，我就落重味少少啦，2羹半啦，因為嗰度足足有成2磅幾嘅豬腸嚟嘅。咁點解咁多豬腸呢？因為我要一次過滿足晒大家所有嘅願望啊！我呢就要又炒大豆芽豬腸，又炒呢個酸菜豬腸，大家話好唔好啊？好嗱，咁然之後呢，雞粉啊，呢啲必須噶啦 ，OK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呢，就落豬腸啦。哇，幾多條豬腸啊？好似係5條啊，買咗。上次係用3條嘅啫。咁咧嗱，豬腸咧都有分嘅，一如係嗰啲即係豬肚一樣啦。OK， 咁其實咧係有分軟硬嘅。咁一般嚟講40分鐘就好標準㗎啦，處理豬內臟啊。咁如果大家想即係多啲嚼頭嘅，咁咪30分鐘咯。咁如果係標準嘅40分鐘咯。如果想再腍啲嘅，咪再加多10分鐘咯。OK， 得唔得？嗱，咁40分鐘。咁唔理佢㗎啦跟住然之後呢個係燜好咗之後呢，即係連係飛水連燜呢，就大概40分鐘到。40分鐘之後我先理佢㗎啦。咁呢，滾咗之後呢，就收中火就 OK 㗎啦，得唔得？大家記住咯喎咁其他嘢就唔需要講啦，等陣間。我直接開鑊炒嗰陣時先至講啦，我連切嘢嗰啲我都唔使俾大家睇啦，嗰啲就實在太簡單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咁等陣間見下。嗱，好啦，大家咁呢就嗰啲豬腸就已經係烚完啦，40分鐘過咗，我切埋添。但係點解我都要開機俾大家睇呢？個原因呢，就係我想要大家睇下呢，我點樣處理切好咗之後嘅豬腸嗱，因為我哋跟住落嚟嘅豬腸呢，嗱，睇下靚唔靚啊？我啱啱試咗味，唔鹹。嗱，先留嗰個份量5條豬腸咁大家呢去急凍鋪呢買呢5條豬腸，大約相等於係接近2磅度啦。OK， 咁2磅好多噶啦。咁我呢度呢，因為我打算做2個菜式，所以先買咁多啫。如果唔係平時呢2-3條就夠，即係屋企人食噶啦。咁你中意食嘅咪買多啲咯。你中意即係你想過口癮，純粹想過口癮咪買少啲咯。OK， 嗱，咁炒呢啲呢。記住喎，唔係份量越多就越好嘅喎，咁純粹因為呢啲係過口癮嘅話呢，就盡量一次過炒呢，就唔好太多咁嗱，而家呢，我最主要呢，就想俾大家睇下呢，我處理完之後我仲要索翻乾佢嘅，因為點解呢？突然間我仲要係煎一煎佢，等佢表面呢有啲焦香感，令到呢嗰啲豬腸呢就更加惹味OK， 咁就。除咗呢個我索乾咗啦，咁其實呢，呢個係炒呢個大豆芽
炒呢個豬腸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嗱，佐料有乜嘢呢？有薑啦、蒜啦，2、3粒嚇，跟然之後葱到啦。咁啊，主角大豆芽嚇，跟住然之後呢，嗱，通常呢係會有韭菜嘅。咁嗱，呢度呢就係半斤豆芽，就半斤韭菜啊，唔係半斤豆芽，跟住然之後1紮韭菜。呢個份量咧，剛剛好配咧，就係2條至到3條嘅豬腸就剛剛好噶啦。OK， 大概1磅到嚇。咁啊嗱，就唔講咁多啦。咁我等陣間起鑊嘅時候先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呢個 short 主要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處理，即係中間點樣處理啲豬腸嘅啫。OK。等陣間見啊！嗱，好啦，大家咁咧，而家咧就開始炒嘢啦喎。炒嘢之前咧，我哋咧就要先同啲大豆芽飛一飛水先。咁啊，一如以往嚇，咁啊落鹽啦、糖啦，啊，跟住味啦。咁呢個呢，就除咗係因為上味之外，大家都如果跟開我嘅影片都知㗎啦。主要就係因為可以令到啲青菜呢口感同埋嗰個顏色更加靚啊，就唔會乳黑色嘅。OK。咁點解要同呢個大豆芽要飛水呢？個原因就係大豆芽呢喺炒嘅過程當中呢係會出水嘅。咁大凡呢，我哋飛水有2個作用啦。第一個呢就係即係收乾水啦，咁啊第二個呢，就係可以令到佢呢就有更加佳嘅口感啦，啊咁啊第三更加佳嘅口感就係更加好控制嗰個即係炒嗰個效果啦。咁但係其實有一個呢就更加重要嘅，就係乜嘢呢？就係可以令到嗰啲出水嘅提前出水，咁變咗你炒起上身呢，就會令到佢呢冇咁容易出水，就唔會再出水噶啦。然之後呢，就可以令到你嗰碟炒菜呢就更加惹味嘅。咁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啦。咁炒菜呢係水係鑊氣嘅天敵嚟嘅，即係你太過多水嘅話呢，你無論點努力呢，你個鑊氣始終都係會打折扣嘅。OK。好啦，嗱咁啊，弱略啦，咁啊唔使滾嘅，弱略灼一灼佢，等佢呢，即係輕輕灼熟咗，咁就可以係令到佢呢，等陣間呢，我哋炒嘅過程當中呢，佢就唔會出水嘅。OK。好嗱，咁啊得啦，咁我閂細火先啊。嗱，咁我啊唔 cut 片啊，大家都知道啊，單人操機，咁我事後我亦都唔會去 cut 片嘅，咁啊大家可以想像一下我喺度做緊乜嘢啊。咁我而家呢，就係先係同呢個大豆芽呢就過冷河啦。好嗱，而家呢，我開翻大個火燒鑊啊。咁啊抹乾嗰隻鑊呢，就等佢係即係更加快燒起啦。好嗱，弱略呢過一過冷河撞咗之後呢，嗱咁嗰啲大豆芽呢就瀝乾水，記住啊嚇，就唔好俾佢呢有水，等陣間呢炒起身呢就會好乾爽噶啦。咁呢佢乾爽嘅話呢，亦都可以令到呢就係嗰隻餸啊，就更加係惹味嘅。咁而家咧燒鑊，咁燒緊鑊咧，第一個要炒乜嘢咧？大家梗係要同呢個豬腸係走油啦。OK。等我啊，攞定隻碟先。嗱，燒鑊咧燒紅啲唔怕。OK， 嗱好啦，咁啊而家得咯喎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落油啦。嗱，落多少少油啊，同呢個豬腸走油就，你最多咧多咗油之後咧，等陣間炒真係炒真正炒嗰陣時候咧，就倒翻啲油出嚟。OK， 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落呢個豬腸。咁記住喎，先頭我特登開機咧都影咗啦，就係同啲豬腸咧抹乾啲身喎。
如果唔係咧，佢走油咧就好難，即係會比較困難啦。OK， 好嗱，一個例牌到啊，咁啊豬腸唔好貪心啊，咁啊留翻另外嗰啲咧，嗱呢度仲有另外一啲，留翻我嚟炒呢個鹹酸菜豬腸。好嗱，走油咧就由得佢啊，咁啊我哋咧就要係嗱，而家一直咧我都係開大火嘅，咁咧就令到咧嗰啲豬腸咧表面咧有啲甘香咧就最好啦。OK， 咁呢個係乜嘢啊？呢個咪就係焦糖法咯，嚇，同埋呢個梅納反應咯。OK， 嗱大家睇唔睇到嗰個豬腸掂到火嗰邊咧就已經係燶燶地啦，咁就啱啦。咁我哋嗱而家翻轉嘅時候快手啲喎，如果唔係咧，嗰啲豬腸咧就一邊就燶，另外一邊咧就冇料到喎。OK， 好嗱，再炒多一陣啊，俾大家睇下嗰啲豬腸燶燶地嗰啲焦香係咩感覺？好似炸大腸咁係咪啊？係啊，就係要咁嘅效果啊！但係又未輪到係炸大腸咁喎。OK， 大家記住啊！嗱呢個技啊呢一個過程咧，而家呢個過程咧就係令到嗰啲豬大腸咧，突然間炒嘅時候夠唔夠野味啊？炒出嚟嗰道菜夠唔夠香口？一個好主要嘅原因，咁而且咧，因為本身大腸大家都知係有豬油噶嘛，有呢個脂肪噶嘛，咁我喺呢個過程當中咧，我揸咗啲豬油出嚟，咁你話俾我聽啦，嗰種豬油香炒菜會變成咩樣啊？想唔想象得到嗰種香口感啊 ？OK， 啊正！嗱，俾大家睇下，嗱就係咁啦。實際個效果，你等我一陣啊。等我一陣，我閂，冇錯啦。嗱，睇唔睇到表面有啲燶燶地嘅咁樣嘅豬大腸咧，突然間炒起身咧就好正㗎。咁連帶咧，因為我係先頭走油嘅過程當中咧，嗰啲豬腸咧係嗰啲脂肪咧係走咗出嚟嘅。咁呢啲咧就變咗就成嘢油都有個豬油香啦。OK， 咁啊你話咁樣炒菜點可以唔好食啊？係咪啊？好啦喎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落佐料啦，先落薑。嗱，我本身自己個人咧就好中意食薑嘅，所以咧我次次炒餸都一係就唔落薑，一係咧落薑嘅話，我會落比較多嘅。好，先爆一爆啲薑啦，跟住然之後蒜頭啦，大家都知道點解一定係薑蒜葱咁樣分開次序嚟落啦。OK， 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將嗰啲葱白掟埋落去爆一爆，跟住然之後嗱呢個時候得咯喎，將啲芽菜放落去。哇，夠唔夠鑊氣啊？好嗱，跟住然之後將呢個豬腸，跟住將韭菜。嗱呢個菜咧炒嘅時候要快手啊，因為韭菜都好快熟嘅，同埋咧快手啲炒咧，咁變咗咧佢就冇咁容易出水啊。同埋咧嗱，一早咧唔好落味，即係唔好調味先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嗰啲菜會點啊？梗係會係。乜嘢啊？出水啊嘛 ，OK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調味啦。讓佢炒一炒之後，咁因為咧啲豬腸雖然話我先頭落過味，但係都係唔夠味嘅，所以咧呢個階段可以落重手少少，大概係1又1/3匙啦，計埋啲嘢食啊，計埋啲豬腸 ，OK。跟住然之後糖啦，都係加翻咁多落去啦。跟住然之後
雞粉啦。咁啊雞粉多與少就視乎大家啦。我呢度落大概半茶匙度啦。咁啊藥略點一點味啊。OK。哇，正啊！聞到都想食。嗱，而家開始出水啦，所以咧佢降溫啦，就冇咁大聲啦。OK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準備打個芡先，由得佢啊。唉，等我一陣。唉，又出意外，真係豈有此理！整到周圍都係糖啊，激死我！好嗱，咁啊，藥略打個芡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落少少燒酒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落埋啲葱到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落呢個最後尾落咩啊？落呢個生抽，就攞嚟係畫龍點睛吊味嘅。咁咧成個餸咧咁就完成啦。啊，好香啊！好，掂。呢個咁嘅香口，嗱大家睇唔睇到？基本上我係冇乜水㗎，記住啊！大凡呢啲爆炒嘢咧，講求嘅係速度，講求嘅咧就係佢炒嘅過程當中，到底會唔會大量出水啊？如果係大量出水嘅話咧，你無論炒得幾靚咧，都會係打折扣嘅。OK， 嗰個野味嘅程度啊，個鑊氣都會打折扣嘅。OK。嗱，咁啊基本上我都大概2茶匙到，1湯匙都唔夠嗰個出水量。真係即係見到都想食啊！嗱，呢個餸咧，同樣地係送飯神器之餘咧，亦都係下酒嘅恩物嚟嘅。咩大凡啲豬內臟咧，即係野味嘅嘢咧，香口嘅嘢咧，你點可能即係唔會係送飯神器，唔會係下酒神物啦？係咪咁講啊？嗱，咁啊大家呢個咁啊賣相 O 唔 OK 啊？嗱，咁基本上咧就個重點啦咁啊講個重點啦。咁啊豬腸咧嗱，先頭我就都俾大家睇咗㗎啦，就係呢個係。即係要先處理咗佢啦。咁我平時我自己嘅習慣就係用滷水嘅，但係我為咗遷就大家，我知道絕大部分嘅觀眾呢，屋企都唔會有自己有一兜即係預先製作好嘅滷水喺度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就今一次呢，我就用一個即係大眾啲嘅方法，就係就咁落薑呢個係花椒，跟住落鹽糖味，跟住然之後燜嗰啲豬腸呢，大概係40分鐘，連燜帶出水 ，OK 得唔得？咁呢就40分鐘之後呢，過冷河，跟住然之後就切片切片啦，跟住然之後呢，炒之前呢就要走一走油，走油嘅作用呢就要令到個表面嗰啲豬腸皮呢就要甘香，有啲似乜嘢啊？似呢個係炸大腸咁樣，咁就啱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喺過程當中，除咗你令到呢佢個表皮有個甘香感之外呢，焦香感之外咧，仲有佢會出油嘅，嗰啲油我嚟炒，用嗰啲油我嚟炒菜咧係好香口嘅，大家都知㗎，豬油啊，啱唔啱啊？咁所以咧
處理豬腸係整道菜嘅靈魂所在。OK， 跟住然之後咧，大豆芽要飛水，點解？因為大豆芽炒嘅過程當中會出水，出得好犀利嘅，得唔得？咁咧，我為咗要防止佢大量出水咧，所以我哋要先同佢飛水先。咁而飛水嘅過程，為咗要令到佢長綠顏色好睇，咁我哋就要落咩啊？鹽糖味啊，落少少油落去飛水啦。跟住之後炒嘅時候，大家都睇到應該係點樣炒噶啦。咁啊快手啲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多噶啦。嗱，呢個有個調味有個特別嘅。以前我成日講啊，炒菜加肉咧就永遠係調完味先落肉，係咪？咁但係呢一次大家都見到我係落咗豬腸先調味，點解？因為豬腸本身咧，無論我即係喺燜嘅過程當中咧，我落幾多味咧，其實豬腸都係好淡口嘅，所以一定要喺炒嘅過程當中調味嘅。咁所以咧，點解就係我先落個豬腸先，最後尾先要落調味。OK， 得唔得？基本上就咁多啦。個賣相 O 唔 OK 啊？可唔可以啊？吸唔吸引？我而家講到我自己都流緊口水，食嘢啦，唔講啦。拜拜拜拜。